我以前成日覺得人哋好蠢㗎喎，但係後來我先發現咧，呢個習慣令我變得難以相處，仲會令你咧賺少好多錢。因為當你一早咧判定咗人哋死刑咧，你就更加唔會理解佢點解唔明，更加睇唔到咧自己可以提供啲乜嘢價值。我以前真係有呢個壞習慣嘅。咁呢條片你記得睇到尾，你就會帶走好多養分啦。見到人哋反應慢少少咧，我心入邊已經開始唔耐煩。客人問啲好基本嘅問題，我第一個反應就係乜咁都唔識㗎。團隊入邊咧有人講嘢唔夠清楚啦，做嘢速度跟唔上我把口就未必出聲，但係心裏面咧其實已經反白眼㗎咯喎。嗰陣我以為咧唔係自己脾氣差，係人哋真係唔得啦。直到咧我識到一班真係做得起生意嘅老闆啦，我先發現原來我睇漏咗呢樣最重要嘅嘢就係咩咧？當中有啲盤生意咧一年做幾千萬，但係佢好得意嘅喎，佢哋嘅脾氣咧反而比我想象之中好少因為人哋一句説話咧就判定一個人冇用或者蠢啦。好似太興創辦人陳永安，15歲由街市肉檔學徒開始做起，21歲咧攞住3000蚊投一個豬肉檔，之後創辦埋太興啦，將盤生意咧做到上市。呢一類由低做起，一步一步捱出嚟嘅老細咧，通常仲記得自己咧第一日係咩都唔識啦，咩滋味啦，所以佢見到一個人做得唔好嘅時候，唔會淨係問呢個人得唔得㗎，佢反而會問佢爭緊啲咩資源咧，係咪未受過適當嘅訓練咧，定係我擺錯咗佢一個唔適合嘅位置咧？呢個分別咧，佢講呢一番説話咧，當時係非常震撼到我嘅。原來真正一個有本事嘅人咧，唔係淨係睇得出人哋能力邊度唔掂，而係有能力咧幫人哋做到嘢。人識多少少行快半步咧，就好易將我睇得明變成高人一等嘅本錢啦。覺得同事做嘢慢，覺得屋企人非常落後，成日心口咧頂住啖氣咁樣。連登嗰種文化就係咁啦。你有嘢唔明問一句咧，可能有人會問你回呢一個字交字，回呢一個字七字，標籤咗你，唔使再傾落去啦。講多個例子，返鄉下教阿婆用智能手機都係一樣嘅啫。你教2次佢唔識，當然就好容易黑面啦。當你諗深一層，覺得佢好蠢，其實除咗嗰一刻令你自己爽一爽之外咧，究竟你幫到啲咩咧？佢依然都係唔識，件事依然都係做唔到，個結果完全冇改變。所以依家我覺得真正揾到錢嗰種本事咧，唔係你識唔識評論邊個啱或錯，邊個叻邊個唔叻。真正揾到錢嘅值錢嘅能力啦，有3個嘅。第一，你識唔識將啲好複雜嘅嘢講到一個普通人都聽得明呢？第二，你識唔識將一個好模糊、講得好求其嘅要求變成一個做得到、落到地嘅步驟呢？第三，你識唔識將人哋講得唔清楚嗰陣時嘅嘢聽得出佢真正嘅痛點係乜嘢呢？呢3樣嘢先係人哋願意俾錢你埋單嘅關鍵原因啊！例如客人咧同你講我好想咧人哋咧睇一睇我，信我盤生意，但係你第一個反應咧就可能會係哇，呢句嘢講得咁虛，有冇覺得講得多少少啊？邊個唔想啊？但係如果係你聽得出佢底層意思，你就唔會停留喺表面啦，你就會諗多幾層去問一問，究竟佢講嘢嘅次序係咪有嘅問題？所以客人聽完就捉唔到重點呢？究竟佢有冇足夠嘅案例同客戶見證，令人信佢呢？定係佢講嘢太過專業、太過嚴肅，根本冇人聽得明呢？又或者其實佢係好夠專業啦，講嘢好淺白啦，但係只係曝光唔夠，冇人睇得到呢？嗱，同一句我唔夠專業，普通人聽到呢，其實係話呢條友究竟得唔得㗎？但係做得到嗰個呢，其實就聽得到嗰句就會係佢究竟係爭緊啲乜嘢呢？所以當我哋覺得人哋蠢，好多時唔代表我哋真係高人一等啦，高級過人嘅，可能只係我哋同理心未夠啦，未有能力企喺對方嗰個位置上面理解佢卡住咗喺邊度，然後你再幫佢拆解問題，解開個心結。香港以前嘅學師仔咧，其實將呢件事講得好明白啦。有幾個行業啦，中廚、燒味、機電裝修、髮型，師傅咧就唔會因為徒弟第一日咩都唔識就話佢冇用踢佢走噶嘛。師傅嘅真正價值咧就係有能力將一張白紙乜都唔識帶到咧可以獨當一面出師嘅。當然我唔係話冇底線咁樣包容咧所有人做嘢求其嗰啲態度有問題嗰啲講極都唔改，咁嗰啲咧就係另外一件事啦。但係如果一個人係想學想做，佢又想做好件事，但係你又而你個人又想為佢哋呢班人咧，為你嘅能力埋單，俾錢你使，你就唔可以淨係咧企喺自己嗰一層上面咧，由高望落去啦。幫客人做嘢本身咧，其實就唔係好對等嘅啫。呢段關係，你識得多過佢咁佢先需要你噶嘛。你睇嘢可能睇得遠過佢少少，咁你先會有價值嘅存在。你又想人哋需要你，你又嫌人哋唔夠明白你，嫌解釋俾人聽好麻煩，嫌教人好嘥時間。咁你錯失嘅咧，唔單止係來勝，仲有客人啦、成個團隊啦、你公司啦嘅生意機會啦。嗰一刻最蠢嗰個咧，唔係對手啊，唔係唔明嗰個啊，而係一早將機會推走贏嗰個自己啊。所以一個人咧，真正嘅本事唔係一眼睇得出人哋邊度唔掂噶嘛，指得出問題其實好容易嘅啫，難嘅係咧
你可唔可以將佢帶住一齊嚟做，將件事真係落到地做咗出嚟？一個人真正咧處落嚟，唔係我叻過邊個嗰種優越感，而係人哋同你傾完之後，成件事清楚咗，哦，明白晒，同你合作完之後，其實成盤生意佢嘅團隊咧可以行前一步嘅。佢講唔明咧，你就幫佢講清楚。佢本來唔知點落手咧，你就幫佢拆成好多步做得到嘅動作同步驟。呢啲先係真功夫啊嘛，所以我依家會刻意提醒自己，耐性俾多少少啦，唔好咁快 judge 人哋、判斷人哋啦。你個心越容得下人哋呢，有啲咩唔明白同埋唔清楚，你就會越有機會幫到人噶咯。而你嘅本事呢，可以令到幾多人聽得明、用得着、肯幫你埋單呢，先決定你盤生意呢，可唔可以繼續走遠啲、做大啲？好似陳永安咁樣啦，因為佢知道第一日自己咩都係唔識噶嘛，所以佢明白一個人咧唔係開始就會有本事，唔好急住睇低任何人先。好多時咧，你覺得人哋蠢或者覺得佢未夠叻咧，只不過嗰個人其實仲未俾人好好教過啫。你教識咗佢，令佢行前嗰一步，令佢變得更加叻嗰個人咧，好大嘅機會嗰個可以係你嘅。如果你以前咧都試過因為人哋反應慢問啲基本問題而心入邊即刻頂唔順咧，嗱，記住一樣嘢啦，我都走過呢條路嘅。真正拉開人同人嘅差距咧，唔係邊個快睇得出有問題，邊個有能力咧就帶住嗰個人咧做到個結果啦。即係教學都係一樣嘅，教書都係一樣。如果你身邊咧都有一個成日話人哋蠢，但係其實好有能力嘅朋友咧，你可以將呢條片 share 俾佢嘅，又或者咧留言同我講，你近一次咧係教識一個人幫到一個客戶，而令自己有新嘅領悟嘅時候咧，係咩時候咧？